其實每個運動員都應該練習衝刺。而係我 Road to Dunk 嘅 vlog，咁就係記錄下我練習跳高嘅過程。今日就唔練習跳，我哋練習衝刺。我好朋友 Josh 咧，A.K.A. Athlete Flight，咁就嚟咗澳門，咁就帶咗我做啲訓練。咁首先我哋喺 gym 做咗啲簡單嘅訓練，咁做咗啲 explosive step up，跟住同埋 step down。咁啊主要咧就練翻我哋單嗰啲爆發力。跟住咧我哋就去田徑場度做訓練啦。記得做衝刺咧，一定要做好熱身，我哋要做好啲動態嘅拉伸，拉翻好我哋嘅髖啊，拉翻我哋大髀後側，我哋嘅內側。咁點解我話所有運動員都應該要練習衝刺？咁首先梗要講跳高啦。咁如果你可以用更加快水平嘅速度去到我哋起跳嘅點嘅時候，咁你就有更加多嘅潛力可以將佢轉做向上嘅速度啦。咁佢唔係淨係為咗跳高，咁佢應該係所有運動員都要練嘅一個技能。咁就係喺冇負重嘅狀態下面咧，衝刺就係可以產生我哋最高力量同埋最高速度嘅動作。咁我哋衝刺嘅時候咧，落地嘅時間其實係好短嘅，我哋身體要即刻去瞬間去吸收衝擊力嘅。咁就係我哋離心可以即刻反彈去推進，做翻向心，所以就可以練習到我哋向心發力率同埋我哋離心嘅發力率。呢個就係跳得高、跑得快最核心嘅關鍵。咁呢種高強度嘅牽張縮短循環啦 （SSC） 啦，會令到我哋阿基里斯啦同我哋崩骨嘅肌腱咧承受好大嘅應力，咁就逼佢哋適應啦，咁就變得更加強、更加有彈性，咁就可以產生更加大嘅爆發力。咁最重要就係練埋我哋大腦同埋神經系統，咁就因為我哋呢個咁快速嘅時候，要完美協調我哋肌肉嘅收縮同埋放鬆。咁練習多啲我哋先咧，我哋嘅神經連結更加好，咁我哋球場上面咧動作就會更加流暢，反應更加敏捷啦。所以佢想提升自己嘅表現，做一個更加好嘅運動員，衝刺咧就一定要做啦。咁衝刺不嬲都係我弱項嚟嘅，但係想變得更加好，咁一定要挑戰啲你做唔到或者做得唔好嘅嘢。Do what you can, it's the fun in life。大家都要加油，make yourself better every day。